山寨 iPhone 5深圳搶閘出街。蘋果迷等到頸都長嘅 iPhone 5，盛傳10月先至面世，不過強國已經有山寨版啦。結合了蘋果3代和4代的外形，然後機身還採用了超薄的設計，拿在手裡的話是很薄的，手感很好。佢同傳說中嘅 iPhone 5一樣有弧形線條，輕薄過 iPhone 4，不過山寨版嘅靜音掣仍然喺 volume 掣上面，並冇好似傳聞中嘅 iPhone 5咁搬咗去另一邊，亦都保留 Home Button。意想不到嘅係，這個蘋果的後蓋是可以打開的，然後電池也可以取下來。咁就可以隨時換電，比正版仲方便。相片更加顯示佢有成64G，比 iPhone 4多1倍。一齊試下機先。有齊 icon、WiFi 上網，仲可以播 MP3 同 MP4。據講山寨 iPhone 5喺深圳華強北路已經有得賣啦，淘寶網都有得淘喎，200至500蚊人仔就有交易。連外國科技網站都讚佢同正版 iPhone 5似到極，雖然樣樣抄到足，偏偏個名就唔敢抄，改咗個名叫做 iPhone。唔知山寨版喬布斯會唔會喺山寨版 Apple Store 搞個 iPhone 發佈會呢？